其實開始咗㗎咯喎。哦，hello，原來開始，hello，hello，係你同我都原來咁。顧住撳。喂，不如開始有個祈禱先啦。今好，晚我哋有個簡單嘅分享。天父上帝去到你跟前，為著今晚我哋同阿 Sonia 啦有機會去分享一個題目，宣教士要點樣去接受裝備。我哋就祈禱求主你親自帶領今晚嘅分享，都係喺主裏邊，喺教會裏邊都係咧對弟兄姊妹有益處。啊，咁就讚美你，願意你得着榮耀頌讚。獻上我哋同心禱告，奉靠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啱啊。嗱，其實今晚咧就係Sonia 你提出啦，我講呢個 topic 啦，咁我就將個咪交俾你啦，講下啦，係你有諗一啲咩咧，我就 feedback 下啦，咁啊，哦，我諗你都有好多因為你造就好多學做緊呢啲啊，生啦，係係啦，即係都係係係，係建立緊一班。咁我就喺差會啦，咁我都即係會有好多 candidates 嘅，即係有啲即係好想去宣教嘅人，咁都會走嚟揾我哋。咁好多時我都會去問佢哋啊，究竟即係佢有乜嘢嘅裝備，佢哋亦都係咪 ready 去到即係準備出去工場咧咁樣。咁我發覺即係可能大家喺無論有啲係喺神學院啦，有啲可能佢去過有啲短宣啦，或者唔同嘅嘢。咁但係我覺得我諗喺過去咧宣教機構咧，我哋都係好強調，我哋最好重要就係你有冇一個清晰嘅意象。咁我哋好鼓勵你去透過短宣，跟住就出去工場。咁但係咧，我好多時就發覺，如果你要諗緊一個係再長啲 long term 嘅一個宣教嘅話咧，咁你就需要考慮嘅嘢就再多啲啦。即係你唔係只係話啊，我去完好多個短宣，有啲嘅即係經驗就夠咯。你係需要有多少少嘅裝備嘅，即係唔係應該頗多嘅裝備。咁我諗，因為我哋講緊而家講宣教士咧呢樣嘢，我係特別今日我哋應該講緊喺一個跨文化嘅處境裏邊。咁跨文化處境裏邊，可能係信仰嘅跨文化啦，即係可能係佢個宗教，即係可能係其他嘅伊斯蘭教啊，或者佛教或者等等。咁呢個已經係一個挑戰啦，即係我哋有個唔同嘅信仰裏邊，點樣去接觸呢班咁我哋香港人我哋要去到接觸另一個文化，可能有啲係近文化同遠文化。咁我諗起一個自己10幾年之前啦遇到嘅一個情況啦咁樣。咁去一個即係好係一個封閉嘅國家啦，咁而家都係一個戰區嚟嘅。咁我就記得咧，當時候咧，我有個有啲同工咧，就同我就講啦，啊，其實咧嗰度原來咧就係有一啲同我一樣背景嘅一啲即係華人啦嘅宣教士喺嗰度嘅。咁但係咧，佢哋就因為唔係好識英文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好多喺嗰啲國家裏邊服侍嘅團隊都係國際團隊啊，咁所以其實所以我哋大家之間其實雖然大家嚟自唔同嘅機構、唔同嘅差會咧，都會有好多聯繫、好多 support 嘅。咁但係咧呢一個嘅單位咧，就佢雖然咧即係佢即係都係我哋一樣，即係中國人啦。不過因為佢哋唔識英文、唔識語言，咁所以佢就好孤單啦。即係喺嗰笪地方裏邊，咁我就話不如你去探下佢啦咁樣。咁我去探佢，咁嗰個國家咧係一個伊斯蘭教國家，而且係非常非常非常封閉嘅國家嚟嘅。啱啱舊年咧都好多人即係都會留意到一個即係打仗打得好犀利嘅國家嚟㗎啦，咁樣。咁所以咧係好保守，即係基本上咧，即係我哋就當地人就一定咧，女士咧全部都係即係嗱，當地人咧就係冚晒塊面，全身包晒。咁我哋就外國人啦，咁但係都係要戴晒即係個頭罩。咁我去到探呢一對夫婦嚟嘅，咁佢哋係嚟自農村嘅。咁嗱，首先第一，佢哋嚟自農村啦，咁佢哋係唔識得英文都唔出奇。咁但係咧，我一去到咧，咁係夏天嚟嘅，我係有啲打咗個突嘅，因為咧我見到嗰個嘅我嘅咁樣樣，咁所以咧跟住即係佢亦都即係話俾我聽，咁跟住我去到佢屋企啦，咁同佢傾偈啦，咁佢就用即係我哋用普通話去交談，咁佢就話佢嚟到呢度咧就唔識學唔到語言啦，因為佢本身就冇嗰個背景，即係佢嚟自農村要學語言真係冇可能嘅，咁佢就即係都係一個勇字咧。就係因為佢嘅教會，佢哋咧就好有呢個意象，要嚟呢個地方就差佢哋咧就嚟咗呢度啦。咁基本上佢哋亦都冇任何嘅跨文化嘅裝備，咁佢哋所以咧就同我講，咁我見到佢哋喂嗱著住個背心喎，咁樣喺度周圍走喎，即係一個咁嘅國家，我都好
詫異，我就話喂即係你哋點解會你冇去到包翻個頭嘅？咁跟住佢話，唉，好熱啊，所以我唔得啊，我唔可以好似我哋當地人咁包住個頭啊。咁我明嘅，即係咁熱，因為我去完都生晒熱痱啦咁樣。咁但係問題係真係好震撼喎。其實我當時諗，哇，佢哋咁樣隨時都冇命嘅喎。咁跟住佢又同我講就話，因為地震啱啱，咁所以其實咧佢哋好驚，就冇出過門嘅。咁佢又冇語言啦，溝通唔到啦，又地震啦，又出唔到門啦。其實我都唔係好知佢點生活啦。咁佢又冇其他團隊，亦都唔識得同其他嘅團隊嘅人去溝通。咁基本上咧，我都即係覺得都好難嘅喎喺嗰度。咁呢個對我嚟講都好一個震撼嘅一樣嘢，就係究竟係咪真係一個勇字宣教士一個勇字就得嘅咧？即係去工場。咁呢個就係我即係帶出嘅問題嚟啦，咁樣。所以今晚嘅歇後語係咪得個勇字？倒翻轉講啊，嗱，你咁樣講，我覺得如果宣教士冇個勇字係唔得嘅，宣教士係要，咦，我係咪我啲線路窒窒地啊？而家 OK 嘅。宣教士冇個勇字唔得啦，但係得個勇字得唔得咧？梗係咁咪亦都係唔好啦，係嘛？咁所以你係想帶出係宣教士需要有一啲獨特嘅裝備，係嘛？都係啦，係咪啊？我諗你喺神學院教啦，咁我都好想聽下，即係譬如咁，你覺得喂，咁你去計劃呢個課程，去到點樣去 plan 去裝備一個宣教士出嚟，其實我都好想知下。嗱，不如講古仔嚇，講古仔。咁而家當然有好多計劃啦。咁我記得我以前出工場嘅時候咧，即係22年前啊，即係2000年出工場。咁嗰陣時候我都冇咩裝備，但係機構咧就有一個，即係我以前宣教機構，佢都安排我哋夫婦就去咗美國。咁啊冇咩上嘅，即係神學都唔多噶啦。咁但係咧就係上一個跨文化宣教嘅裝備，短期嘅就係學點樣嘅即係話文化。話學習文化啦，但係其實咧，我稱佢為 survival kit 啊，即係其實一個宣教士去到一個唔認識嘅地方，即係講到跨文化嘅工場。咁對於我嚟講咧，呢一個跨文化裝備咧，嗰個叫做 survival kit 咧，係俾我好大嘅幫助喎。因為當我去到日本，去到宣教工場嘅時候，我自己經歷嘅所有嘅事情咧，原來係一早已經咧喺課程裏邊講咗俾我聽喎。咁都係有文化衝擊嘅，都係艱苦嘅。但係我知道我知道發生緊啲咩事啦，同埋我知道點樣去 overcome 啦。我知道明天會係點樣樣啦，下年會係點樣樣啦。咁呢一個咧，俾我一個好大嘅強心針啊，就唔會過分嘅有一個太高嘅、太短期嘅 expectation 啊，咁反而咧我有一個正確嘅 expectation 啊，啲時間會點樣過，語文會點樣學，啲文化會點樣去適應啊，適應個過程係點，適應完咗之後會係點，俾我非常之大嘅幫助嚇。咁分享少少，咁亦都講下我哋香港啊，咁以前阿龍姨咁佢喺新加坡，佢亦都有教呢個跨文化訓練啦，跟住咧就好資深嘅宣教士培嘅訓練者係嘛，跟住翻嚟香港，我哋咧喺香港都係有呢個CCT 喺差聯裏邊有呢個跨文化嘅裝備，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好嘅，好嘅，即係唔係淨係我同你去講啦。我相信如果上過 CCT 嘅人都會有呢個經歷咯，好幫助到佢哋啦。好多差會而家都會好珍惜呢啲嘅裝備。咁當然其實我諗我如果宣教士要點裝備呢個題目係好闊啦。咁陣間我哋可以再講多少少。咁第一個部分可能講下喺文化上面或者喺跨文化上面點樣去適應咧嚇。咁我諗第二方面就係神學啦，神學聖經知識其實宣教士要識幾多嘅咧，係嘛？第三方面就係生命嘅素質啦，咁嗱，好繼續講下文化，你應該有啲預備嘅，我知道你應該。文化呢個位唔係咁，我覺得如果咁樣講落去，就可能我哋之前我記得舊年啦，我哋都有幾次咧去講呢個跨文化嘅問題嚟嘅。咁不過我自己
喺呢啲我哋差會啦咁樣。咁我哋咧其實都會有一啲叫跨文化嘅訓練嘅。咁但係咧喺我哋差會內部咧都會有討論嘅，有時候。不過當然嗰個討論就睇下大家即係有幾深入啦。對於呢一個嘅認知，就係話咧好多而家一般咧講嗰個文化訓練咧，就係比較其實我哋仲係好多宣教界或者基督教係仲係一啲比較舊嗰套嚟嘅。咁所以變咗我哋咧，其實未必好應付到咧現在實際嗰個需要咁樣樣。嗱，咁即係我簡單啲咁講一個例子咧，就係話我哋係咪真係我如果想去接觸巴基斯坦人又好、日本人又好、乜嘢人都好，係咪我讀晒關於日本人嗰啲嘅書，知道佢嘅文化？即係咁我哋一般會知咩啊？咁日本人啊就攞筷子食嘢啦，鞠躬咧就鞠幾多度鞠躬啦，咁樣大家嘅行埋傾偈嘅時候個距離有幾多啦？咁呢個巴基斯坦人咁佢係信伊斯蘭教啦，即係等等好多呢啲叫做咧係跨文化知識。咁但係知道咗係咪代表我可以同到對方溝通到咧？咁我諗好多而家舊嗰套咧就係覺得。咁我哋就係知道就夠啦，咁樣樣。咁但係其實仲唔係，其實而家就講緊就唔係淨係咁喎。咁裏邊仲有好多嘅嘢。咁我諗呢啲係需要多啲即係有好多嘅更多深入啲嘅思考咁樣樣咯。咁我即刻諗到係呢一個樣嘢咯。係啊，或者現場有17位朋友有冇對於文化嘅裝備有冇咩嘢諗啊？可以 feedback 下㗎。其實我哋咧咁啊。咁我自己覺得呢個都好顯淺㗎啦。喺香港而家教會界，我哋都會比較認同有文化衝擊啦，但係都會認同需要學習一個跨文化嘅能力啦。咁喺西方嘅宣教界，其實喺1970年代到今日，越嚟越就係流行去學一個文化人類學啦。咁其實我哋之前都簡單去介紹過咁樣樣。咁我哋神學院都會教嘅。我諗今天近乎所有宣教學院都會介紹點樣去做文化研究嗰一啲嘅知識資訊咁樣樣。但係其實頭先阿 Sonia 講咗一個好有趣嘅就係咧，喂咁我讀咗好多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啦，讀咗嗰個文化啦嘅資訊啦。其實咧我以前咧問過一個宣教士，我好老友嘅，我好欣賞嘅宣教士。咁我問喂，其實有啲乜嘢素質咧，你覺得係最重要 qualify 一個人成為宣教士嘅咧？咁咧，其實我裏邊咧都有啲答案，即係唔係答案，我有我自己嘅諗法。但係我好想聽下我呢位我好尊重嘅宣教士，你覺得有啲乜嘢素質？所以呢度都係裝備嚟嘅。有咩素質去 qualify 一個人成為一個宣教士咧？佢答咗我一個好特別嘅 keywords 呢個 keywords 係咧，你估下 Sonia？生命素質係啊，生命素質一個 keywords 我覺得好 surprising， 但係我覺得係都係好啱啊。佢話係破碎啊。其實呢個破碎係一種謙卑啦，呢種破碎咧係一種願意學習啊。破碎其實係一種願意擺低我自己，所以咧有陣時倒翻轉㗎。其實我都見過唔少宣教士咧，佢好樂意咧去攞本書嚟讀係嘛？即係讀伊斯蘭教讀日本咁樣，佢好樂意去讀㗎。但係讀完之後咧，佢覺得自己咧就知好多㗎喎。係嘛？即係我去過柬埔寨6次我去過泰國7次，我去過日本10次咁跟住咧，佢冇呢一份。如果倒翻轉，如果我哋讀咗好多一啲叫做文化知識喺個腦度咧，但係冇咗一種願意放低自己嗰樣嘢咧，其實呢個反而我覺得可能係一個障礙嚟嘅咁啊。我好認同喎，因為我覺得。預咗咧，其實我哋應該預備咗咧，就係喺面對跨文化處境同埋宣教工場本身就應該係好多嘅挫敗嘅。即係如果我哋咧係好覺得自己雄心壯志，我嚟呢度咧要征服呢個國家，要
改變呢個國家，帶嚟大復興、大復興咁樣樣。離賽下我哋係。咁你應該首先第一應該好快死啦，自己死啦咁樣，當地人都死啦，因為俾你咁搞法。咁但係即係如果我即係我覺得呢個咩叫破碎咧，就係我自己都係一個睇到我係一個好充滿即係好多我自己都係一個充滿問題嘅人啊！即係我唔係嚟救世主，我嚟打救啲人。其實因為我都係一個需要神救拔嘅人啦。咁我嚟到呢度，其實我係我好感受就係咩咧？宣教係咩咧？其實係我都係一個受苦嘅人，我都係一個需要恩典嘅人。我係與嗰啲人咧去分享我經歷緊啊，唔係經歷咗喎，係繼續仍然經歷緊呢一樣嘢。而咧我好想都同你去分享，我哋點樣喺呢個咁困境裏邊，其實咧神與我哋同在咯。即係呢個我係好覺得就係宣教係咩咧？就係神與人同在，而我咧其實都係好想與你同在，因為唔係我與你同在，係因為神都與我同在，我又同你同在咁樣樣。所以我好認同呢一個講法。係啊，嗱，跨文化嘅知識能力重要啦，但係其實生命素質，我喺美國讀我宣教學碩士嘅時候咧，咁因為要做實習噶嘛，咁我個督導同我講話，Elton 你已經去咗咁多年宣教，仲要揾個差會喺裏邊咧做幾個月嘅實習，好似唔係咁啱喎咁樣樣。咁我係啊，咁點算啊？佢又俾我任我揀我嘅實習，可以完全另類嘅咁。咁我就揀咗個實習咧，就揾咗6個北美差會，同埋6個北美差會，6個華人差會，同埋6間嘅差院。因為北美好多 missional church 噶，佢差好多宣教士啊。咁我就揾咗啲18個機構啦，6個北美差會啦，6個華人差會啦，6個missionary sending church 好強大嘅咁樣。咁我就去問咧，問好多問題。我就喺呢18個機構裏邊問好多問題。其中一個嘅問題咧，我就問每一個機構負責接收宣教士啊、培訓宣教士嘅同工咧，我問有啲乜嘢嘅你接收宣教士或者你培訓宣教士，你覺得最重要嘅係啲乜嘢嘢咧？咁樣樣嚇。喂，你又估下都唔係估嘅，因為 Sonia 你作為一個差會主管，你又覺得即係我哋從接收宣教士嘅角度啊嚇，如果有人 apply 你 OM 做宣教士啦，咁你會覺得你期盼啲乜嘢人咧？你期盼嗰個人接受咗啲咩裝備？咁樣諗啊，得唔得咧？唔係咁，如果你話期盼有啲咩裝備，咁當然係嗰啲，陣間可能我哋都會講，即係宣教士一般嘅裝備。咁但係你問呢個問題，我估你應該唔係淨係想答呢樣嘢，我唔知係咪啦。但係我反而我諗起咧，即係我自己最近去回想翻一啲過去咁多年嘅嘢咧，我覺得睇一個人咧，佢係唔係能夠 ready 同埋去一個長遠嘅侍奉咧，我發現有2樣嘢一定要有，其實都係生命素質嚟嘅，就係咧識唔識得感恩，同埋識唔識得認錯。即係識得感恩同埋識得認錯嘅人咧，佢先至能夠去行得遠嘅咯條路。我唔知啊，即係生命素質嘅嘢，我覺得係。係啊，俾個 like 你啦，呢個係啊，識得認錯好好啊，識得感恩非常好。咁啊，嗱，翻我頭先個題目啦，就係，咦，咁呢18個機構嘅人咧，咁係有幾點係共通嘅喎。咁所以俾我今日我去培訓宣教士咧，我覺得呢幾點共通點咧，我都會好着意去留心㗎。咁第一個嘅共通點咧，就係人人都強調一樣嘢，就係呢個希望嗰個宣教士嘅 candidate 啦嚇，係有一個清楚嘅呼召嘅，係有清楚嘅召命嘅嚇。咁我發現咧係100% 都係同意嘅喎嚇。咁呢個今日我都好想去提出嘅嚇。咁跟住嗰啲點數咧，又全部係唔同噶啦。有人覺得神學裝備好緊要，有人覺得文化裝備好緊要，有人覺得咩唔知生活經驗好緊要。嗱，之後嗰啲就好亂嘅，唔同人有唔同嘅諗法。但係咧，召命呢個咧係每一個。我問呢18個機構全數都係將佢 rank 到近乎，應該全部都係 rank number 1或者 number 2喎。嗱，但係我有問題喎，好肯定一定個個都係咁答嘅喎，我又會覺得個個都話自己好有清楚呼召噶嘛。咁點知係咪啊？咁呢個
呢個就唔好搞佢住。如何知道呼召，我哋下一次講下。係唔係真係㗎，宣教呼召係一個好大嘅題目嚟㗎。你繼續講，其實係咧，所以我想聽你講。咁嗱，如果講到宣教士要點裝備咧，我自己係有我自己一套嘅執着㗎，就係我真係要問啲人嚟問我，喂，我嚟恩福神學院讀書讀宣教好唔好啊？其實我真係第一樣嘢問啦，嗱，應該有人嚟過我間房問我㗎嘛。我琴日我都同一個後生仔講，佢問我，跟住我話你嘅呼召係啲乜？因為咧，我哋成日因為香港人嘅裝備觀咧係容許我咁講，好古怪㗎。香港人嘅裝備觀咧，我哋最緊要咧係越高嘅 degree，越出名嘅學院就越好㗎。嗱，如果用我一個字嚟到，即係唔係我講啊，呢個係啲鬼佬講啊。其實咧，華人咧係好中意 degree hunting 㗎，即係我哋係好搏老命去一個 higher 再 higher 嘅 degree，俾你揀 band one 同 band three 嘅學校，你揀邊間咧？香港嘅阿媽梗係排隊都排 band one 學校啦，係嘛？咁所以咧，我哋華人嘅信徒，我哋個裝備觀咧，我哋翻轉頭，我覺得最緊要我哋嘅裝備係為咗成就我哋個呼召。呢個係個關鍵嚟嘅，因為咧，如果譬如我舉個例喺香港，如果你話你嘅呼召係好想做一個牧養，個牧養裏邊咧牽涉大量嘅輔導嘅，係一個輔導性嘅牧養，咁你應該揾咩神學院咧？嗱，咁你又會明我想講啲乜啦？如果你揀一間好嚴重原文舊約研究嘅神學院好出名嘅咁其實你做嗰個聖經牧養或者你嗰種叫做輔導性嘅牧養，其實係唔夾㗎喎。其實你裝備完出嚟咧，其實好似冇裝備過咁，因為唔 match 你嗰個 calling 啊。所以我就要問一個問題，其實我哋要揾嗰個宣教士要點裝備，我哋真係要問個宣教士嗰個 uniqueness 喺邊度。我相信上帝做人咧係五花八門㗎。我同 Sonia 你係完全唔同啊，你係好 philosophical，你都好 practical 啦，但係你又好 philosophical 啊。其實我好唔 philosophical，我喺你身上，所以我中意同你傾偈嚇。我係好中意做好 practical 嘅，但係 Sonia 你都好 practical 嚇。但係每個人係唔同㗎，嗰個特質咧，而每一個人個呼召個內涵都唔同㗎喎。我又舉一個例。我真係認識有人咧係因為我做311災難賑嘅賑災個呼召，有人嘅呼召係做賑災服侍難民服侍，即係唔係普通探下，而係一啲好 high profile 好大嘅 mega scale 嘅 disaster relief and management。喂，咁我會覺得哇！呢啲我真係同佢哋去傾偈啊，佢哋話咧要受咩裝備啊咁，其實好可能 most likely 佢唔係要學一個 MDiv 嘅喎，唔係神學院㗎啦呢啲，佢唔係要讀 MDiv 嘅喎。其實原來呢個世界係有 master in 呢個disaster management 嘅喎。其實佢所以咧，一個宣教士要點裝備咧？嗱，譬如如果佢話我係諗住，即係如果有年輕人啊16歲我有呼召想做神聖嘅呼召我做醫療宣教，其實佢嗰個裝備好可能真係你唔一定要讀醫，但係你可以讀護理啊，係嘛 nursing 啊，讀中醫都 OK 啊，係嘛？但係咧我會覺得真係要執着少少嗰個裝備，嗰個唔係 sorry， 執着少少專業嘅裝備可唔可以咁講？係啊，喂，係個呼召。係啊，因為個裝備係為咗完成個呼召。因為香港人嗰個 stubborn 咧，香港人嗰個執迷咧，就係個裝備咧係個 king 嚟嘅。因為我哋好重視名牌 band one， 我哋好重視嗰個 degree。香港人你俾佢讀咧，即係教牧啊，或者宣教士啊，或者咩咧？你如果任佢揀，佢一定係揀對 highest degree 㗎。但係講笑咁講啊，不如阿 Sonia，你知唔知咧？咪有廿幾位弟兄姊妹。我以前做宣教啊嘛，我讀完我未讀神學之前去宣教啦。咁我讀完碩士之後咧，就讀咗個博士。我琴日都同個弟兄講話，讀完博士之後咧，出去做宣教士呢條路咧難咗啊！唔係讀完博士之後容易出發，讀完博士之後咧，啲人咧未必想我，即係我當
當時啦嚇，啲人就同我講：不如你嚟我哋機構做某一啲其他嘅 post 啊。佢哋唔係 refuse 我唔俾我參加佢哋嘅機構，而係當我去 apply 做宣教士嘅時候，啲機構就問：不如你唔好 apply 呢一個 post，呢個 post 唔係最好，我想你 apply 另一啲嘅 post 咁樣。咁所以咧，係咪一定係最高嘅學位就係最能夠裝備一個人做宣教師？未必一定係咯。咁但我完全唔反對 MDiv 啊，我唔反對大家讀宣教學碩士啊、博士啊。不過我要問一個問題：喂，弟兄姊妹，你宣教士要點裝備？你一定要搞掂嗰個呼召。好清晰梗係好啦。越嚟越清晰嘅，我覺得去尋索呼召嗰個過程係一個 process 嚟嘅。所以我話叫你講，變咗我講，我講晒咧。冇緊要，我係嘉賓嚟嘅啫嘛。但係嗱，咁我覺得我同意啦，即係呼召係第一先啦。咁但係即係其實你咁講就話，譬如我係想做廚師，用呢一樣嘢嚟到去服侍，咁但係要學好個廚啦。即係我想用醫療，咁我咪要搞掂呢樣嘢。我想做賑災，咁我覺得係呢個啦。咁但係始終咧，因為我哋我如果係工程師，我咪讀個工程師咁樣咯。咁但係個位始終都係我哋唔係只係做好份工咁簡單，因為我哋仲有一樣嘢係跨文化做緊嗰個係要同有個福音嘅對談啊。咁我又會覺得我想翻去另一個位就係咁神學、聖經、跨文化溝通，仲有係跨文化嘅門訓。contextualization， 咁究竟邊啲人要去學咧？即係可能有啲人係做前期，有啲人就要再做深入啲。即係我覺得都會唔會係有唔同嘅位置嘅人去做，但係其實又有一啲嘢一定要基本，其實大家要去識咧咁樣。嗱，我又打破下大家嗰個慣性思維。大家嘅慣性思維係裝備就出發咁樣樣。我裏邊有個其實我而家講緊啲係自打嘴巴，因為我而家教緊一個叫做宣教學嘅課程啊嘛嚇。但係咧，我嘅裝備觀唔係 program oriented。即係唔係讀晒先至去咯，係咪？係啊，因為咧，我哋好多時咧係一個 program oriented 嘅裝備觀嚟嘅。其實真正嘅裝備觀即係好簡單啫。你讀完嘅 MDiv 啦，你係唔係就掂晒咧？嗱，俾你讀完個宣教學碩士啦，係咪就掂晒咧？咁梗係唔係啦。咁所以咧，個裝備觀咧唔係一個 one off 㗎，唔係一個叫做 program oriented 㗎。嗰個裝備觀其實係 lifelong education 嚟㗎。因為我哋幾時先叫畢業咧？即係畢業呢一樣嘢，其實見主面就畢業啦。我哋有排都畢唔到業。我哋應該係見主面畢業。我哋係一個 lifelong 嘅education。咁所以咧，唔一定係打破咗佢啦。係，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嚇。你頭先嘅問題係問咩話？係嗰啲聖經知係有啲聖經知識神學重唔重要咧？我自己2000年出發到今日我就26年喺全職侍奉。呢26年裏邊，基本上大部分都喺宣教或者前線嘅宣教工場嘅裏邊。我問翻我回望下，我覺得聖經同埋神學係重要嘅，係重要嘅。但係唔係每一個 moment 都咁重要咧？又未必係。我解釋少少。喺宣教工場咧，其實喺香港都係㗎。但係喺宣教工場係有好多異端，有好多異教，有好多唔用異端異教啦，係有啲似是而非嘅假教導嚇。即係話你講 spirituality， 其實日本人都有 spirituality， 嗰啲 spirituality 好勁㗎，佢哋嗰種 discipline 係好勁嘅，你明唔明白啊？咁其實佢哋會有佢如果嗰個喺日本佢做開一啲自己好努力嘅修行嘅人，佢信咗耶穌，其實佢裏邊嗰個神學咧係亂嘅喎，係亂嘅喎，因為佢係撈咗好多嘢落去啊。咁我想講咩咧？我想講系統神學呢啲嘅學科咧重要啊，因為今日我哋做宣教士，我哋要第一要辨別異端。第二，你唔好成為個異端。第三就係你要帶領你嘅教會，有形無形大教會、細教會、3個人嘅小組教會，定係300人嘅大教會，冇關係。但係我哋作為一個宣教士，你做醫療宣教，你都有3個人俾你 follow up 緊啦，係咪？咁
我哋帶領教會嘅時候，我哋要 make sure 我哋建立嘅教會、建立嘅信徒係有唔係異端嚟嘅。即係嗱，你諗一諗啊，保羅嘅時代咧係咪有假教師啊？喂，保羅嘅時候有假教師，其實今日都有假教師。即係我唔係想講假教師，但係我想講我哋要有真嘅教導，我哋要識得辨別。如果我哋冇系統神學嗰個基礎嘅話咧，再回望我啲廿幾年嘅侍奉，我覺得重要嘅搞通嗰個神學。咁第二方面啊，咁我哋要教導，我哋教咩啫？咁其實最終我哋都係要教導人神嘅話語，係要認識耶穌基督啊嘛。咁喺神嘅話語裏邊去認識，所以我回望嘅時候，我覺得聖經知識神學係重要，但係咪每時每刻都係咁緊要咧？我會覺得唔同崗位會有少少唔同咯。所以需要嗰個裝備個量都唔同，即係好簡單啫。系統神學你可以讀一科系統神學整合一 Q 一科一 Q 搞掂佢係嘛？你可以讀個 THM 翻嚟，可以Systematic Theology 嘅 Master 咁樣。咁所以唔同人嗱，我覺得係重要，但係咧嗰個深度。嗰個 volume 咧，個量度咧，其實係有不同噶，唔係人人都要讀個 STM 啊、THM 翻嚟噶嚇，唔一定噶。咁但係人人都要有聖經嘅知識喎。咁我覺得一啲 practical 嘅能力都幾好喎。我亂噏啊，當然喺 contextualization 裏邊，我哋都未必會咁用。但係三福四律嘅一啲佈道訓練，我唔係講緊裏邊跨文化，我哋一成不變去做。但係咧呢一種三福四律成長百課呢一種嘅門訓式嘅訓練咧，好幫助到我哋咧去豁出去啦，嚟到去傳講啦。有人寫一邊做一邊學啦，所以有陣時又未必一定係純粹係頭腦嘅知識啊。有陣時有啲嘅聖經神學嘅裝備咧，譬如短宣中心同你一齊玩出隊掃街喂嗰一啲嘅裝備，我覺得對宣教士特別某部分有好前線做報道嘅同事同工嚟講，我覺得呢啲裝備咧，有陣時係比一個系統神學嘅碩士學位咧更加着數啊咁樣咯。嗱，我諗你咁講就係話，譬如我係做聖經翻譯，咁當然我就真係喺嗰個聖經研究嗰度就咪要再好深咯。咁即係你冇可能係淨係好太簡單嘅查經班咁就搞掂噶嘛。咁但係如果你頭先話我係專注去做，淨係做啲撒種嘅，即係報道撒種嗰種咧，咁可能嗰個要求又有啲唔同。不過嗱，如果嗰個人係想再做得再深入啲咧，即係佢想去到直堂做門訓再做埋或者係要有處境化嗰個嘅，將個福音係再深，即係要去扎根喺嗰個文化裏邊咧，咁嗰個要求就真係好唔同噶喎，我覺得。咁但係我覺得有啲嘢基本，我覺得係要有一啲基本咯。即係譬如我覺得基本係啲咩？譬如一定要對最簡單跨文化溝通嗰樣嘢係啲咩嚟嘅咧？我覺得要有啲基本嘅。即係如果唔係咧，即係你就會頭先我第一個古仔啱啱講嗰樣嘢，你撞晒板咯。即係你冇連最基本跨文化溝通都冇，我淨係一個勇字係咪得咧咁樣？因為已經嚇死嗰度當地人，或者即係當地人已經 reject 你，都唔使聽你講究竟係咪即係最簡單一個福音嘅內容咁樣。我諗呢個層次都好好㗎，因為咧唔係我哋講啦，我哋而家應該好明白嗱，明白還明白嚇。我哋頭腦明白就係我講緊live 睇緊廿幾人咧，大部分都係頭腦會明白。文化衝擊咧係好大嘅，其實文化衝擊係好嚴重嘅。其實即係我哋明白啦，但係唯有體驗過嘅弟兄姊妹，你先至會真係講明白咩叫文化衝擊。但係文化衝擊咧，再翻嚟文化衝擊係100%會出現嘅。嗰個痛苦度有幾大係唔同啫嚇，即係話咦，可能有啲人會容易啲、快啲去 overcome，但係每一個弟兄姊妹、每個宣教士去到一個異文化嘅地方去做跨文化宣教咧，我哋而家去講係100%會經歷文化衝擊㗎。咁
咁所以阿 Sonia 提出嗰樣嘢就係，咦，跨文化溝通，其實我又再想將佢再細分為階段性。其實我哋一種跨文化嘅能力，我哋第一樣嘢，我哋要幫助個宣教士唔好咁 naive 啊，咁無知去到去拯救世人，其實去到咧係生存唔到㗎。咁所以咧，我哋第一樣嘢去幫助個宣教士去做一個跨文化，都未到跨文化溝通喎，係一種跨文化適應嚟嘅。係啊，我哋第一步，所以咧我哋跨文化嘅能力，我哋係要吸收嘅，係要學㗎。咁但係咧第一步其實係講到跨文化嘅適應。跟住咧係一種語言，學一種語文都要艱苦努力啦。我唔知廿幾位弟兄姊妹有幾多人識泰文啊、識簡文啊、識阿拉伯文啦嚇。咁即係唔係講英文啊，同埋普通話啊，今日係講緊一啲你未學過嘅語言。咁所以我哋如果我哋去阿拉伯世界，我哋都會覺得要學阿拉伯文。其實學阿拉伯文係要好多艱苦㗎喎，係要 pay effort 㗎喎。嗱，學阿拉伯文係一樣嘢，但係咧原來語文咧唔係淨係spoken language 啊，即係用口講嘅語文係有 body language 同埋有好多 unspoken 嘅 language 㗎嚇。我哋話communication 而家講緊 cross cultural communication 跨文化溝通，跨文化溝通唔係一個 channel 啊嘛。嗱，語文阿拉伯文係一個 channel， 但係仲有 unspoken 嘅12個或者11個嘅 other channels。咁所以如果我哋宣教士懂得去學習有呢種 cross-cultural communication 嘅能力，即係話我哋去學，我哋唔係淨係單學文。嗱，等陣我會翻嚟講學文，但唔單止單講學文，仲要學埋其他嘅 communication 嘅 channel 嘅時候咧，其實好 facilitate 到個宣教士嘅溝通。佢同人溝通嘅時候咧，直頭咧盡在不言中啊！好簡單啫，淨係講身體發出嗰啲氣味咧，其實都係一種 language 嚟嘅嚇。唔單止身體會發出氣味啦，有好多嘢都會喺一種嘅 language 啦。咁所以跨文化溝通係要學嘅，我覺得呢種學習咧能夠幫助個宣教士生存得好啲。Sonia 講，但我不停咁跳嘅去多一個嘅層次。Sonia 頭先有提出嘅就係講到嗰個 contextualization。contextualization 咧係一種深層次嘅文化研究得出嚟嘅跨文化產品嚟㗎。係一種宣教策略嗰個層次，咁又未必係即係有而家香港我哋好多弟兄姊妹係諗緊短宣嘅，諗緊3年啊、5年啊，其實香港諗緊1年啦嚇。我哋諗啲宣教唔係上一代咁長，唔緊要。咁如果我哋諗緊1至3年，甚至乎1至5年咁樣嘅宣教經驗嚇，宣教嘅委身擺上。其實係唔係能夠做到 contextualization 咧？其實我覺得 most likely 咧，佢係唔到㗎嚇。因為嗰個係一個 management 嘅層面嚟嘅，即係好簡單啫。我教個宣教士你要做 contextualization，個宣教新丁去到宣教工場，佢同嗰個宣教主任講：喂，我要做 contextualization 啊，咪俾人哋兜巴刮你啦，你係嘛？即係你乖乖地聽話宣教士前輩叫你做嘅，你慢慢努力吸收做啦。咁所以我又會覺得去到 contextualization 嗱，今日我哋可以學啊，我都鼓勵弟兄姊妹學，但係我哋唔係一到步就走去玩嘢啦，就去到嗰種高層次嘅文化匯通嗰度。其實一開頭我哋係文化適應跨文化嘅溝通、學習語言、學習唔同嘅 channel 跟住咧可以去到深層次嘅一個文化嘅感知跟住咧，如果真係喺宣教工場上帝許可我哋留得耐啦，我哋有嗰種 impact 咧，我哋再做埋嗰個 contextualization。所以我頭先翻去，我頭先講個裝備係 lifelong 㗎。今日我哋用咗30個 hours 去學咗 contextualization， 係咪用到咧？其實唔好意思，你上我堂都好啦。我哋學完30個 hours 嘅 contextualization， 去到工場你要由零做起㗎。嗰30個鐘頭純粹係幫助你知道你條 path 嘅啫。咁呢樣嘢好緊要。但我頭先話我會再翻嚟講翻 language study。我要一語中的去講language study 咧，我發現咧香港嘅
咁樣講就一竹篙扮一船人就唔公平啊！咁啊，我係喺我眼中好多宣教士好勁啊，好多宣教士係好勁，但係我係做好多短宣啦，即係我以前嘅機構做好多短宣啦，咁我做幾個差會裏邊都有好多短宣啊，3個月啊1年啊咁樣樣啊，所以我唔係講緊嗰啲好勁抽嗰啲前輩啊，但係我想講香港好多宣教士學 language 咧都係好求其嘅。我即係我承認啊，我承認差會唔係好重視呢樣嘢。即係容許我咁講我發現咧宣教士對 language 咧，其實好似華人去唐人街生活咁樣樣嘅。宣教士喺 language 嘅裏邊咧，因為語言真係難學㗎，其實嚇。咁有好多宣教其實有好多宣教士學得好好嚇，有好多宣教士學得好好，但係咧好多時咧喺學語言，因為我學過啊嘛，喺學語言嘅時候咧，好容易會灰心啊，好容易會覺得即係失去一份嘅信心啊，好難啊嚇！我發唔到嗰個音，我做唔到嗰一件事，所以咧好多時宣教士咧喺個 language 裏邊咧學到生活到啦，就停咗落嚟咯。咁如果講宣教士要點裝備咧，我覺得宣教士要有一個決心啊嚇，我唔知係咪叫裝備，但係咧有一個決心去學 language，去學當地話，係要學到咩地步咧？我上堂我成日都挑戰我啲學生啊，要學到係講到心事，講到時事，講到聖經。即係如果我哋學話講唔到心事，其實你唔使旨意做 discipleship， 你講唔到聖經，你亦都唔使旨意牧會，你講唔到時事，你都唔使旨意做到咩文化研究 contextualization 多餘啊！所以咧，我哋起碼我哋要學 language，學到講到心事，講到時事，講到聖經咯，咁係唔好意思一輪嘴講唔係啱啊，認同。我覺得頭先我哋成日都講一個即係 contextualization 呢一樣嘢咧，係可能咧未必個喺頭嗰幾年即刻做到，或者可能係要過多唔知幾耐先真係進入到嗰樣嘢叫 contextualization。不過我覺得即係處境化呢一樣嘢，但係我覺得咧要有呢一個嘅觀念咯，即係因為喺你去到。其實咩係處境化？我覺得好多可能呢個係可以下一次將來有一個 topic 係講呢一樣嘢，因為呢個我會覺得係最難嘅一個，即係喺宣教做嘅嘢係其中一個幾難嘅一樣嘢。咁但係乜嘢嚟嘅咧？呢樣嘢即係太神秘，好似聽落去好似又好抽象又好複雜。但係其實如果用簡單啲嘅方法，即係有好多人咧嘅簡單啲解釋就好似係我翻譯咯，即係簡單啲啊。雖然我唔係好中意用翻譯呢個字嘅，即係類似係翻譯我哋嗰個。我哋嘅信仰俾另一個嘅完全另一個世界嘅人去理解我哋嘅信仰咁樣樣，咁即係你就算你未必去即刻做得到，你要有呢一個 sense， 你先知可以點樣去將我哋嘅信仰解得到俾對方聽，即係你唔係就咁攞住本四律三福就講個福音就得噶嘛，咁其實你係要即係佢好簡單一樣嘢就係話。譬如，就算喺香港我遇到一啲咁嘅 case 嘅，即係話有啲嘅教會去咗一啲嘅學校去到做報導，咁佢哋就接觸嗰啲學校咧嘅巴基斯坦嘅人，咁一啲穆斯林嘅學生，咁嗰間學校好多穆斯林學生，咁佢哋咧就冇諗 contextualization 呢樣嘢啦，我哋嚟呢度做報導噶嘛，咁啊傳福音啦，咁佢哋咧就搞報導會啦喺學校裏邊。咁佢就問啲學生，好多都係巴基斯坦穆斯林，問啲學生啊，就好似香港人搞報道會咁咯，即係講個福音內容，跟住就問佢哋啦。而家你有冇人願意信耶穌？咁如果你信耶穌就舉手就信耶穌咁樣。嗱，佢哋話俾我聽咧，就係大部分同學都舉晒手，係巴基斯坦嘅穆斯林，好多人信耶穌。喺嗰一日嘅報道會裏邊，佢哋話哈利路亞，感謝主，咁好興奮，係咪真係咁咧？嗱，呢個就係你冇咗一個叫做咧處境化理解，其實佢哋點理解信耶穌呢一樣嘢？即係我哋覺得咁樣叫做傳咗福音，但係信耶穌喺佢哋嘅觀念係咩？喂，穆斯林佢信唔信有耶穌咧？佢信耶穌，耶穌咪係其中一個先知咯。但係佢信耶穌係咪我哋講緊嗰個信耶穌係兩件事嚟嘅？即係如果我冇一個咁樣嘅理解，其實我哋唔係。
溝通緊啊，同嗰個將個福音溝通到俾對方聽嘅。其實我哋仲用緊我嗰套嚟到解緊個福音咯。即係所以其實我覺得就係我哋未必做到好強嘅處境法。但係其實一定要做嘅，始終都即係始終我要理解其實佢點樣理解呢個福音咧，咁樣樣。好好啊，嗱咁啊，講到處境法，我就打咗個字啦，Prince Trial 啦嚇，咁係一本書或者一套電影嚟嘅。咁啊，如果弟兄姊妹，呢個係一個 typical case 啊，即係喺幾十年前，宣教士發現呢，原來可以咁樣去揾到一個類比喎，即係話將耶穌基督嗰個事蹟啊，用翻當地人明白嘅類比嘅方法。咁嚟到去講解咧，係可以帶嚟好震撼嘅果效。咁如果有興趣可以睇下，呢個係其中一個typical 課本嘅叫做 textbook example 啦嚇。不過contextualization 嗰個又要揾一日講啦，咁絕對唔能夠今晚揾10分鐘嚟到去講。係啦，咁啊宣教士點裝備咧？或者弟兄姊妹你有冇啲咩問題想問咧？咁樣樣啦。嗱，今日我哋講咗唔同嘅嘢啦，其實講到其實聖經同埋神學重唔重要咧？其實我覺得重要嘅，即係回望整個宣教，我自己宣教人生，我覺得重要。咁但係要學到幾 deep 咧？你係學過新約導論夠啊，定係逐卷聖經要學咧？咁呢個我相信唔同嘅呼召有少少唔同。不過我就翻去一個呼召呢個字啦，因為咧我哋一講到宣教呼召，宣教士要點裝備，我哋大家咧，我哋有25人，加埋你同我27個人咧，其實我哋係有27個 definition of missionaries 㗎。其實我係20幾人，我係全部個人諗宣教士都唔同，因為咧唔同年代嘅人，或者我哋睇過唔同嘅宣教士傳記，我哋對宣教士個印象咧都係唔同嘅。嗱，如果嗰位同工佢嗰個宣教士嘅呼召咧係牧會嘅，我哋叫開荒佈道植堂啦，或者叫開荒植堂嘅話咧，喂，其實佢可能真係整個 MDiv 道學碩士神學學士如果可以就副修宣教啦嚇。但係一個道學碩士、神學學士呢一種嘅牧養性、牧會性嘅學位咧，如果佢係做開荒植堂嘅話咧，我又覺得咧唔係必要都好啦，都係近乎必要嘅喎。都幾必須，我覺得係必須喎。係啊，係近乎係必要嘅喎。咁咯，咁但係如果佢話我係一個醫療宣教，我本身係醫生，但係咧我就去到宣教工場，我間唔中要講道嘅。咦，咁讀幾多叫做 adequate 咧？其實真係按翻佢嘅需要同佢嘅能力個時間越多越好。但係咧亦都唔係讀晒就一定係頂呱呱咁樣。咁我所以咧要去翻個呼召位啦。咁大家點樣去理解宣教士啦？但係咧我哋去到22世紀咧，其實21啫。我哋嚟到我哋而家呢一個世紀喺香港處境，我哋都要處境法。2019年之前我哋講宣教，同2022年講宣教咧，其實係完全唔同 context 㗎啦。我哋係好創啟嘅，係 sorry 我好正面啊。不過咧，我哋好創啟啊，我哋越嚟越創啟啊嚇。唔知你明唔明我講乜？唔明啊好，唔明好唔緊要啦。咁，所以我哋21世紀、22世紀，我哋香港嘅做差傳嘅話咧，其實好可能我哋要思考一樣嘢叫做雙職宣教。營商宣教我哋都講咗10年以上，但係咧其實我哋其實係營商宣教，但係咧我哋諗緊可能前面我哋要做嘅係一種雙職宣教，即係就好似我哋上一代我哋有醫療宣教士，佢有一個正職係醫療，但係咧佢 passion， 佢好想去見證基督，佢用佢時間somehow 點樣可以建立到一啲叫做有形無形、大型小型嘅教會咁樣樣。咁所以咧，我相信嚟緊個年代咧，會越嚟越重視呢一種雙職嘅宣教。咁你原本嗰個職務或者你原本嗰個專業係啲咩咧？我覺得呢一個再 plus 一個宣教嘅身份一個 passion 咁係非常好啦嚇咁。好，阿 Brenda 咧就有問題，宣教士有冇年齡限制？不如 Sonia 你講下，你喺前線機構而家。即係如果即係頭先，其實同你嗰個講呼召嗰個有關嘅，即係因為嗱，如果你好想做聖經翻譯，咁我就會話咧，即係如果你到60歲先嚟同我講想做聖經翻譯咧，咁可能有啲
要考慮究竟係咪你足夠嘅時間去裝備啦。即係因為做聖經翻譯就可能你要花嘅時間係你首先你聖經原文啊、聖經嗰啲嘢等等等，即係你唔係我，所以我覺得冇話有年齡限制，不過係你要知道上帝你喺唔同嘅人生階段咧 call 你嘅時候咧，你做嗰樣嘢咧係要做啲乜嘢嘢咯？我自己會覺得係咁樣多啲，即係你唔會同一個20歲嘅宣教士係可以相比嘅，你要真係要承認，可能我去到呢個歲數咧，我要做嘅嘢會有啲唔同咁樣。呢個同學習能力啦，同體格啦，同個呼召啦，同埋你嘅配搭嘅機構有關係。我哋講乜都冇用啦，因為咧要講你報邊間差會，嗰間差會收唔收你啦。因為咧我哋話咦唔係喎，宣教冇年齡限制，梗係啦，宣教係冇年齡限制㗎，作見證係冇年齡限制㗎。倒翻轉啊，90歲都應該參與佢參與到嘅宣教工作㗎，因為普世宣教使命係 build in 喺信徒嘅生命、信徒個召命嘅裏邊㗎。我哋未必係全職跨文化宣教士，但我哋人人都應該參與某啲我哋參與到嘅普世宣教工作啊，禱告都係，奉獻都係，有好多係我哋可以做得到。咁所以咧嗱，成為一個宣教士有冇年齡限制咧？咁我就應該冇㗎，我覺得。唔係啊，我覺得我好現實啊！即係如果你真係，如果係去到海外就可能係啊，嗱，所以成為一個參與宣教工作咧，唔應該有年齡限制。因為參與宣教，人人都要做。但如果係做本地嘅宣教士，本地跨文化，我覺得你係一個90歲嘅人，你都可以去到，即係如果你已經有一定過去跨文化嘅一啲經驗，你可能可以真係去接觸一啲其他文化嘅人噶。不過頭先你講嗰樣嘢就話，我去到海外係啦，專職去海外就另一件事啦。如果係要專職，係要投身一個機構係要出糧或者自籌人工咁樣咧，我會覺得咧，現實咁講啊，係有年齡嘅限制㗎，因為機構係請你唔到㗎。其實好難請㗎。我覺得最簡單嘅原因就係你去到一個好簡單落後國家，或者去一個就算唔落後國家，去另一個國家，醫療係咪 cover 到你咧？即係嗰個你未必有買到嗰個醫療保險。咁我哋已經人年紀大，我哋已經開始踏入唔知幾多歲嘅時候，就一定知道自己身體搞唔掂。你成日都要出入醫院，呢樣嘢最簡單噶啦，我覺得係。不過而家嗰個年齡咧，就身體健康啦、醫療嘅水準啦，其實係大幅提升嘅。我覺得過去嘅60歲退休、65歲退休咧，我個人啊，但係咧我係處理過保險嘅問題啊，咁太大年紀咧，會導致整個機構嗰個保險費會大幅嘅提升，即係好難做㗎。我會覺得係啊，即係我好 practical 咁講。所以咧，如果係一個叫做受薪入職嘅宣教士嘅話咧，係有年齡嘅限制㗎。因為你申請嘅宣教 visa 啊，各樣都唔係我哋諗咁簡單。但係如果我唔係入職，我唔係受薪，而我係一種即係嗰啲叫做創業啦，退休啦，如果你係公務員嘅，我有退休金嘅，嗰啲叫咩長俸嘅咁。喂，其實你係一種叫做義務嘅特約宣教士咧，我覺得係得嘅喎，因為咧係唔會拖冧。因為咧，如果譬如75歲咁去apply一個機構收你，然後佢要幫你供保險咧，係整個機構嘅保險費會大幅提升咗嘅，係有啲麻煩嚇。咁其實買唔到保險，其實係要個liability啊，咁有好多艱難嘅地方咯。咁但係如果神有帶領，譬如我哋神學院，我哋有啲講師年紀唔細嘅嚇，咁但係咧佢可以去世界各地嚟到去講學嘅喎，可以出 trip 嘅喎，做到唔同嘅宣教工作㗎。所以我會覺得咧喺呢個嘅體會裏邊就冇嗰個年齡嘅限制啦。我哋都有我自己都認識有啲係退休參與宣教喺海外工場嘅人，咁我覺得佢哋都可以發揮到好多嘢，因為佢哋有雖然佢哋未必過往係一個教牧
可能佢喺個職場裏邊已經有好多嘅經驗，反而佢哋有呢啲嘅經驗，有時候幫緊宣教工場有好多嘅地方嘅喎，所以佢哋有一啲嘅人生經驗咧，又會幫緊啲年輕啲嘅宣教士嘅喎。咁但係頭先你講嗰啲就好實際嘅問題，就係話未必佢可以喺個差會裏邊做到，但係咧。我哋差會都有一啲嘅宣教士咧，佢係比較年紀大咧先嚟加入嘅。咁但係就真係我哋需要考慮嘅嘢就係佢個健康先啦，即係佢係咪真係 OK？咁同埋佢嘅即係教會嘅支援足唔足夠？因為牽涉到就係佢個 finance。如果佢唔係帶住一份長俸，頭先你講嗰啲咧，即係其實有頭先你講嗰種咧有少少奢侈嘅，因為如果係退休嗰種咧，即係話其實佢已經有背後有一個好。即係好大嘅 finance 嘅即係經濟嘅支援，佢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又飛去嗰度點樣？有3等樓啊，跟住有食長俸啊，咁係有呢啲人嘅，另計啦，係嘛？咁係啦，有呢啲人嘅。咁但係又亦都真係好現實咁講，如果冇嘅話，你冇呢啲咁多嘅經濟嘅支援，你又好需要教會去到 support 你去做但係你個年紀已經有翻咁上下咧，係真係個難度係有好多要去思考嘅嘢咯，咁樣。嗱，有係咪姊妹啊？就問呢個問題啊，就係裝備為成就嘅召命啦。但係如果未明確服侍嘅對象同方向應該點裝備咧？其實咧個呼召咧就我覺得都係神嘅話語嚟㗎。其實咧我覺得有好多弟兄姊妹都未好。叫做100%，其實係個 process。我諗尋求呼召都係一個 process 嚟嘅，咁所以我唔覺得有問題噶。即係嗱，當然我要呢個可能要同姊妹再 personal 我哋再傾下啦。咁但係因為你問一個好明確嘅服侍對象咧，其實有好多讀神學啊或者裝備緊嘅人咧，係一路裝備一路清晰嘅。我覺得係要走下，一路走先清晰。譬如我咧就我18歲蒙召啊，18歲蒙召做乜嘅咧？其實我唔係好知做乜嘅。18歲嘅蒙召就係全職侍奉，我要將一生獻呈俾主咁樣啊。喂，咁我要做乜啊？要接受咩裝備啊？其實我唔知，但我淨係知神呼召我要full time 全職將一生獻俾主咁樣。呢個我18歲。咁我19歲嘅時候咧，我就諗啦，咦，我咪要接受裝備咯？我嗰陣時讀緊 Hong Kong U， 跟住我就同啲人講話，不如我 quit 咗 Hong Kong U 嘅，即刻入神學院啦。咁讀乜啊？我唔知啊。咁但係咧，我就咁諗啊。咁我啲導師話唔好啦，你讀埋個Bachelor 先啦，都有用嘅。咁啊，讀埋個 Bachelor， 跟住就加入咗學園傳道會啦，去全職侍奉。但我好覺得上帝係呼召我去宣教。咁啊，1996年嘅時候咧，華福應該喺大球場定係唔知喺邊度咧？應該係大球場。我唔記得邊個場啦嚇，就有一個大會咁樣樣。咁我喺個大會裏邊咧，神咧感動我咧要成為宣教士。嗱，呢個同我18歲嘅時候唔同咗。18歲嘅時候咧，要我全息奉獻俾神100%奉獻俾上帝。好啦，咁我奉獻咗。咁做乜咧？我唔係好知。但係咧，到96年嗰年咧，即係我22歲啊嗰年咧，咁我就知道啦，係要做宣教士。但係要去邊度宣教我唔知喎。但係咧，你知道90年代咧，其實個個都講緊一個字嘅宣教的中國嚇。咁 anyway 咁啊96年嘅時候啦嚇。咁所以我諗啊，我去宣教咁啊，多數都去嗰度啦。個個都係講緊嗰度啊。當年90年代啊，咁啊，但係我冇諗，我唔知啊嚇，我都唔知。但係我就可能都係去嗰度啦。隔離個個人都諗緊去嗰度。咁但係咧。到我97年嘅時候咧，即係96年覺得即係知道係宣教嚇，但係唔知去邊。咁啊，但係我喺一路裝備緊，一路侍奉緊㗎嚇。咁啊，去到97年咧，咁我有機會參加日本仙台嘅短宣。我真係討厭到暈啊！有冇搞錯？好去唔去日本？仲要即係唔完全唔，我係唔中意日本嘅。咁但係咧97年97年我去第一次去日本，唔係啊96年啊。唔記得咗啦，96年應該咁啊97啦，應該97年第一次去日本啦。咁去完日本之後咧，都冇諗話去日本宣教，但係知道去宣教，咁啊去咗日本一次。但係咧就有個感動，就為日本去祈禱咯。
咁咪祈禱咯。咁祈禱嘅時候咧，98年咧日本就 request 喂，你哋之前個短宣隊做得好好喎，可唔可以日本再嚟帶隊做短宣啊？咁我有為日本祈禱嘛，咁咪好啦。咁我哋再去咧，應該 Sonia 係咪98年同你都有應該係我啲98記啦嚇。性都唔記得，都係 around 嗰啲。好大棚啊嚇！咁啊98年就再去日本短宣，咁我係喺日本短宣嘅期間，係喺日本嘅神學院嗰度咧蒙召去日本宣教咯。咁我想講咩咧？我想講我由93年一路蒙召噶啦，知道噶啦嚇，但係咧唔係個方向性咧，去到98年。我先至 confirm 啊！我上帝先俾我清楚有清楚嘅對象，而嗰個對象當年係我唔中意嘅。咁啊，anyway，但係咧上帝嘅帶領咧係一步一步啦，跟住咧係會擴張嘅嚇。咁去到311啦，即係我後嚟成為日本宣教士，2000年成為日本宣教士啦。311有日本嘅災難啦，跟住我又讀完書啊點樣樣，跟住上帝亦都會帶領我去到另一個侍奉嘅階段咁樣樣啦嚇。咁所以知道咗一步咧，你就可以行嗰步噶啦。其實咁所以我希望我嘗試答姊妹嘅問題啦。但係我想講就係，你唔係要知道3步行1步咯，都唔你唔會知道係知道2步咯。晒咯。係啊，都唔係知道2步行1步，而係知道1步咧就可以行噶啦嚇。咁唔係，我樣樣。覺得就好似以色列人過約旦河行一步，跟住咪慢慢即係神開嗰個河，你去行上去，即係都係一個信心嘅踏上嚟嘅。咁我記得嗰時我好耐之前，即係當我仲20幾歲喺度繼續喺度渾渾噩噩，咁佢咁已經行緊啦。不過嗰陣時行緊，但係都係好渾渾噩噩嘅時候。我記得有個前輩，即係我都問佢，咁我點知我嗰個行緊嘅路係咪啱咧？即係個召命係咪清晰咧？咁佢就同我講話，其實冇噶，即係佢話40歲前咧，你就乜都試啦，即係你乜都試下，你到時你就知噶啦。咁我自己覺得係噶喎，即係我覺得我就乜都試，我會覺得咁樣嘅，一路咧係好由闊，慢慢，你會知道咧你自己嘅性情、性格、你嘅恩賜、你嘅能力、你嘅負擔、你嘅興趣，跟住你就開始越嚟越即係好聚焦噶啦。你越嚟越聚焦，你又越嚟越知道。但係我覺得可能真係差唔多，我自己啊，即係都係去到越嚟越後咧，即係可能差唔多40歲之後咧，先至更加話好知道我嚟緊人生咧，就係要剩翻嘅下半場咧，我要專注去做啲乜啦。可能前半橛咧，大部分時間咧就不斷要去到試好多唔同嘅嘢。不過當然嗰種試就唔係亂試啦，即係我冇可能由呢個兒童事工試到長者事工，跟住又試到做馬戲團，又試埋乜鬼都唔會試晒嘅。不過我覺得你一定會有個範圍咯，我覺得。要不如俾我做個插入式廣告啊嚇！雖然講咗咁多，喂，其實我哋神學院都有好多嘢可以學啦，即係講恩福神學院。咁我哋喺宣教裏邊咧，我哋有一個係副學士嘅跨文化宣教副學士啦，亦都有一個跨文化宣教嘅碩士課程。咁如果係讀 MDiv 同埋 BTH 咧，係可以讀 MDiv、BTH 副修宣教。咁我都鼓勵弟兄姊妹，如果你考慮嘅話，你都可以諗下會唔會嚟我哋恩福神學院嚟到去 apply。咁我哋副學士我哋個副學士跨文化宣教副學士同埋跨文化宣教碩士咧，其實基本上係好多，因為我哋嗰個神學院嘅定位係一個 professional degree，即係話係一個宣教士嘅 full time 嘅裝備。咁所以我哋收生咧就都要求高，但係個要求主要係喺個呼召教會嗰個推薦生命嘅素質嗰度咁所以如果弟兄姊妹係好清楚個呼召教會推薦嘅話咧，其實可以嘗試下去報我哋嘅課程啦。咁跟住就interview 咯，咁樣樣啦嚇。咁差會界咧，其實都好 respect 啦，都會唔係100%啦嚇。咁但係咧都要睇，其實係睇個人啦嚇。咁但係咧差會界都會承認係認受亦都係喺國際裏邊，我哋係亞洲神學協會嗰個 member，咁所以咧都係 accredited 嗰個嘅學位啦嚇。咁弟兄姊妹可以考慮一下啦。咁仲有冇問題想問啊？或者 Sonia 仲有冇想補充下？你哋神學院都有一個課程係俾啲在職嘅宣教士㗎嘛？係啊，在職宣教嘅
postgraduate 啊，graduate diploma 嚇，咁啊 for missionary 係一個在職宣教深造文憑啊嚇，咁樣樣。其實我都好鼓勵我啲即係認識嘅宣教士去考慮讀呢個，因為我覺得真係你唔係就咁好多，我哋可能有啲宣教士就係覺得讀完個 MDiv 咁跟住去啦，咁我覺得係呢個係基礎都係好好。咁但係頭先都講話即係可能我自己睇到就未必個 MDiv 會去到講到好多係宣教深入啲嘅嘢，即係頭先講跨文化或者係一啲即係譬如冇我諗冇乜話 MDiv 嘅神學院真係話花好長時間去講人類學或者係講呢一個嘅 contextualization 呢啲嘅 topic 嘅。咁我諗你哋個課程會再掂多啲呢啲嘅部分咯。係啊，咁啊喺文化人類學啊、處境法與宣教啊，咁啊講到時代趨勢同宣教策略啊，咁啊跟住宣教士嘅靈命塑造啦、宣教聖經神學啦，咁我哋開嗰個科數都好多嚇，咁啊弟兄姊妹可以考慮一下啦，咁啊好有參與者嘅意見嚇，可以按神俾你嘅感動去參與訪宣啦，喺香港接觸唔同嘅群體。香港係一個好國際化嘅大都會。咁啊，所以咧，我哋可以有好多群體可以接觸，所以弟兄姊妹，咦，有跨文化宣教嘅感動喎，絕對可以喺香港裏邊咧嘗試接觸唔同文化嘅人咧嚇，去學習一下咁咯。睇下仲有冇問題想問啦？如果冇嘅話咧，我哋可以今日到呢度1個鐘頭，真係好開心，啱啱好。好啦，咁就到呢度。有機會唔好意思，我哋啲叫突然宣教講座係咪？好突然咧係咪？你哋如果突然咧有20幾人嚟，我都真係覺得好奇妙嚇。咁我哋有機會再突然過好唔好嚇？如果你有啲咩題目想聽咧，你可以俾 comment 啊嚇。平時 comment 落嚟，我哋點滴宣教都可以。咁我哋可以思考啊，一齊分享一下咯。好多謝阿 Sonia，多謝各位來賓一齊嚟到聽，拜拜。